試一彈，你就會知道香港有幾偉大。巴閉啦！最大金額劫抄案，我係無罪釋放，行粗法地，搶咗2個億，咁都可以無罪釋放啊？咁神奇？係啦，香港就係咁神奇。陳生，唔知阿晚生知道你咁未睇龍鳳啊？不如你話我知啦。就去監倉度同人搶嘢食咯。你真係俾啲神奇啦！呢個人簡直係癲㗎！我認為佢癲，我哋會比佢更癲。排查所有酒店、洗浴中心等可以匿藏嘅場所。車輛已經離開咗檢查口，全部同我 stand by。錯晒，家都利用我。我哋必須協助香港警方。我係兵，你係賊。打佢翻去，打翻嚟！有個輸嘅人，我一定會食。咁曳㗎你！